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 Jack 吳煒倫。有幾套戲想推介俾大家睇嘅。第一部就係《英雄本色》啦，咁係吳宇森導演啦。呢部戲非常之經典嘅一部英雄片。我睇嘅時候應該係11歲到嘅啫，都唔係好明白點解我當年睇呢部戲咧，都係會睇到即係好感動同埋喊嘅睇到。咁啊，去到今時今日都仲有嗰種感覺嘅睇翻。咁我覺得大家如果未睇過嘅，點都要睇一睇呢部咁經典嘅港產片。我從來唔會逼朋友做啲唔想做嘅嘢，我有自己嘅原則，我就唔想成世俾人撳住嚟打。你好中意同人恨啊！我衰咗3年，我等一個機會，爭翻口氣，唔係要證明話俾人聽我威，只係想話俾人聽我唔見咗嘅嘢，我想自己攞翻。好啦，跟住要推介嘅一部咧，就係叫做《敗家仔》，洪金寶導演啦，元彪先生啦就做主角啦。係一部好好睇嘅功夫片。以前嘅呢一種功夫片嘅拍法就真係好硬橋硬馬，基本上唔會點 cut shot，你就係見到兩個即係懂得武術、懂得功夫嘅演員就一路就一個 two shot 咁一路睇住你打。太耐係冇呢一種咁樣嘅電影，即係想睇翻呢一種武打功夫片嘅感覺。敗家真係一個非常之好嘅選擇。之後要推介俾大家咧，呢部就比較激烈啲嘅，就係林嶺東導演嘅《學校風雲》。佢係一部實感好強又好暴力，當年睇係覺得非常之震撼。當年冇咩一啲真係好大嘅卡士去做，反而將嗰個真實感係推到好高。呢部戲就係講緊黑社會侵入學校，尤其是我哋睇嘅時候，我就係即係讀緊中學啦，嗰個感覺係非常之大。我諗而家甚至乎嚟緊嘅時候，都未必能夠再拍到一部咁震撼嘅黑社會電影。咁啊，大家有興趣可以睇《學校風雲》。溫 Sir， 你先生嚟嘅啫，你估你真係捉賊嗰啲阿 Sir 啊？做個窮秀才就唔好咁大聲講嘢。學校入邊你就係大佬，出邊我就係大佬。你教唔掂啊，靚仔，等阿叔幫你教，清楚未啊？